想像唔到香港有個咁樣嘅位係啱踩單車，真係。哇！你睇下呢邊，哇，好靚啊！哇，一望無際咁樣喎。你哋望下，我哋真係仲喺香港咩？單車係可以踩到邊境深處人家嘅探險工具。今日人騎馬嘅，哇！第一次做到㗎馬路啊，真係。Sam 同 Natalie 由粉嶺嘅聯和墟踩到昔日嘅邊境禁區，但同樣都可以喺城市穿梭，或者落屋企樓下嘅駁腳工具。呢啲係外國就係好日常嘅，大家都覺得就算佢哋着住西裝踩單車返工，都會覺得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啦。今集邀請咗舉辦過百場單車團嘅單車鋪老闆，講可以點設計路線，仲揾咗圍村原居民同單車愛好者，一邊踩單車一邊體驗香港嘅另一面同埋歷史。有啲風景坐車速度會太快咁掠過，散步行過去又太攰，而單車嘅節奏就啱啱好，又唔會錯過城市嘅細節。今集旅遊指引，由屋企樓下嘅駁腳單車踩到香港嘅邊境，以踩單車嘅方式去漫遊社區。對於你哋呢啲咁嘅港島仔嚟講咧，即係單車就係放假冇嘢做，跟住去大美督度租架單車踩下堤壩先咁樣。但係你對於啲可能由細到大都住新界嘅人，即係基本上你可能諗到哦，你要增添你嘅生活所需，即係可能買卷廁紙或者買個洗衣液，咁其實你都係要踩單車出去市中心度買咁樣咯。日常我覺得我日常先至有意思嘅喎，係啊，日常你先可以成日做咁嘅呢樣嘢，發覺原來單車係可以咁樣踩㗎，可以咁有 style 㗎。阿軒係一間單車鋪嘅創辦人，呢間帶有文青風格嘅單車鋪，反而係將踩單車視為連結唔同生活方式嘅工具。曾經舉辦過近100場單車遊 ，keep 住更新嘅自製單車路線地圖，有近50萬人瀏覽過。設計嘅路線全部都係圍繞喺呢個城市穿梭同連結。即係可能大家踩單車會係競速或者操車或者訓練鬥快嘅，即係着晒裝備咁樣嘅。但我哋就係可能會咁樣着踩單車去野餐去食飯。咁但係如果我哋踩單車就可以發掘到好多餐廳小店或者區係你單車先捐到入去嘅。如果 plan 一條路線，首先一開始就會可能揀咗個主題。第一步喺 Google Map 嚟講，簡單睇嘅就係行車線方向啦，跟住然之後就現場去再實地考察一次。因為通常係踩單車係挨左邊踩嘅，咁但係如果係想直行嘅話，咁佢就要可能留意定到時你要排翻去中線去直行，而唔好跟住左線轉咗入去。如果睇下 Google Map 上面個 Street View 打出嚟，啲車會唔會有啲好巨型嘅貨車？如果我唔咁樣踩㗎，會唔會可能推車又或者揾第二條路兜過繞過呢度？但係咧，當我哋一 plan 路線嘅時候咧，你就發現原來你每一次翻嚟咧，其實都不停咁變緊嘅。行車線譬如今次係咁樣嘅，你之後再嚟咧，佢隨時會變咗。Sam 跟阿軒嘅建議 plan 咗一條單車路線，由聯和墟作為起點，會經過 Natalie 以前住嘅上水圍。佢話住喺嗰度啲人係踩單車多過行路。沿路到虎地坳村，揾村民帶路，感受單車同當地生活嘅密切性，然後沿梧桐河、大水管一路北上，沿住昔日嘅邊境禁區一圈去營造旅行嘅感覺，最後以馬草壟作為終點。如果新界就係最多單車徑，即係最多湖光山色，最可以跟住單車嘅嚟踩就喺新界。如果講到嘅話咧，就真係最有城市氣息嘅，最似去嗰個東京踩單車。如果你夜晚踩，其實都好 fancy 嘅。其實件事，九龍其實可以好花巧嘅，即係任你村嗰啲街，多啲民居咁嘅氣息。你以前常唔常即係可能喺呢一帶流連咁樣嘅咧？會啊，即係中學放學嘅時候就會過嚟呢邊流連咯。我人生第一次離家出走，就係匿埋咗喺呢度咯。匿埋喺呢度？係啊。邊度？即係棵樹？即係坐喺呢度咯。跟住發現自己離唔開好遠啊。點解啊？冇踩單車啊，唔係嗰啲12、13歲嗰啲反叛期咧。跟住然後好嬲啊，鬧交，跟住然後好我走咁樣咯，跟住走唔到好遠咯，發現。
呢度就係我嘅舊居，應該由小學5年班住到我中3左右。即係我人生第一次覺得哇好痛啊！即係整親嘅痛咧，都係因為踩單車啊！我哋可能買完啲外賣就係咁樣翹入去咯，或者買完一袋嗰啲生活用品，跟住又係咁樣翹入去，跟住我就習慣咗呢度可能係負重咁樣去踩咁樣咯。可能單車帶俾我好多開心，令到我好難忘記佢。哦，好老土啊，但係真係真㗎。放假嘅時候咧，我就會同我阿爸同埋我哥踩住單車去新港城街市買餸咯。我到而家都仲係好記得嘅嗰段回憶。即係我小學到中學，即係我着嗰條校服裙咧，長裙飄飄，成件事好飄逸咁樣，踩住單車咁樣去火車站。即係將你好多唔同嘅回憶同佢係有好多時間喺上面建立咗啲感情。係啊，真係難離難捨，想抱緊寫。就係因為太多嘢都係發生喺單車上面。我哋順路去完 Natalie 嘅圍村舊居，今次我哋有原居民帶路，離開本身嘅單車路線以外，嚟到錦田睇睇平時外人唔入得，仲 keep 到絕大部分人都係同性族人住嘅傳統圍村睇睇。我出世就住喺度，我自己就住咗40年啦，係啊。嗰個圍牆就好似嗰個間屋嘅延伸咁咯，即係你屋有4面牆，個圍牆就好似呢條村嘅嗰個4面牆咯。過去香港嘅市區發展通常係集中喺香港島同九龍區，一嚟新界比較遠離當時香港嘅行政中心，即係維多利亞城。就算到70年代，新界人出一次港島區，都好似長途旅行咁。二嚟新界地區圍村林立，圍牆除咗物理上保護住喺入邊嘅人，圍村人對於自己嘅習俗更加有傳承意識，保留到唔少傳統習俗同歷史痕跡，好似係春秋二祭、10年一次嘅打醮。呢個就真係嗰個神廳，以前中軸線對住嗰個就係嗰個正門啦。直望就應該呢個位嘅，基慶圍都係類似嘅咁，即係直望就係佢哋個神廳。咁呢度好多嘢，有一啲10年一次打醮嗰啲道具會放喺度嘅，每一日都要裝香。咁呢個花炮咧就會每一年新年都會換，就會燒咗嘅成個。呢啲牌匾咧就係以前啲祖先啦，清朝時候嘅一啲牌匾啦，進士啊、文魁啊、解元啊。咁自己第一次出去中環啦，就18、19歲嗰陣。有冇話係通常係步行距離幾長時間，然後就會決定咁樣踩單車去？其實就通常我諗1分鐘以外，其實就會踩啦，就決定踩單車。呢個地方叫艱辛堂啦，以前叫卜卜齋啦，即係學堂啦。我阿爸嘅時代，佢哋喺度讀書嘅。我諗佢哋真係叫做唔好等啲小朋友周圍去玩，周圍去學壞，跟住俾佢哋學習一啲嘢啦。平時都唔開放參觀嘅，今日有朋友嚟就望下入邊嘅狀況咁。哇，好啊，可以帶我哋睇下平時唔睇得嘅地方。哇，個名都好好聽喎，叫艱辛堂。以前可能就真係呢啲位，可能擺啲台喺度讀書啩。哇，好有拍戲見到嗰啲 feel 啊，好得意啊！即係咧，佢係經過咗一道門之後，你以為就入咗室內嘛，但係呢度係經過一道門之後，你出翻嚟其實係戶外咯。我諗以前啲人去打功夫練武咧，就真係會攞呢啲咁嘅，好似而家生晒鏽嗰啲，好似關刀嘅物體。即係圍村，我諗最大分別就係一出世喺呢個地方嘅時候，你身邊嘅全部都係親戚朋友咯。咁同埋就係好似有個小社區咁啦。我自己細個嘅時候最大記憶就係同啲堂兄弟姊妹周圍喺度探險咁咯，好似踩單車係一個幾好嘅工具俾佢哋去踩入去遠啲嘅山啊。咁但係相對其他圍村，譬如比較出名錦田就係經緯啦。咁佢有啲唔同嘅外姓人入咗去住啊。咁相對可能有人入咗去住，你入到去旅遊嘅時候，啲人又好似又自然啲喎。你帶我哋去你細個成日去玩嘅地方。係。但係隔離就係廁所嚟嘅，咁呢度係個廁所。哦，而家仲有用嘅。以前我伯爺未走嘅時候會用嘅，但係而家我諗冇乜人用。哇，不得了！哇！以前咧，我伯娘咧喺入邊嘅豬欄會養豬嘅圍村，即係條村入面會有豬嘅。係養豬嘅，係啊。以前細個嘅時候咧，就啱啱識行冇耐咧，啲屋企人就塞部4輪單車嚟踩嘅。佢好似覺得你學識行啊，你學多樣嘢咧，即係學到4個轆嘅單車咁咯。因為我細個嗰陣時都係踩玩具車就出去馬路嗰陣時，我俾人捉翻去。離開圍村，我哋翻到嚟路線入邊，踩出石湖墟向梧桐河出發。
你以前就日日都踩呢條路，係啊，有冇翻啲回憶啊？依家咁樣，但係其實落雨都幾拗教喎。係㗎，但係你單手就係咁樣用咯。同埋你頭先見到啲村民，佢哋而家已經新添咗個裝置，係啊，可以放喺好搞笑前邊，有把遮喺度。石湖墟就呢邊，我平時搭火車就呢度一條直路就係火車站。去石湖墟，即刻有種咧融入咗當地生活嘅感覺啊！一踩單車就，係啊，即係好似融入咗嗰個社區咁樣。即刻覺得自己好居民啊！成件事係啊，安全性通常揀一啲唔好咁繁忙嘅路啦，唔好揀啲主幹道去踩，行啲後街，咁你就見到條路窄好多嘅，啲車都係少好多嘅，咁就會揀呢條路啦。咁跟住然之後都係向同一方向行，咁你就避開晒最繁忙、最多人多車嘅位咁樣，咁啊最舒服㗎踩得。因為嗰啲街大家未必會去噶嘛，平時我哋行一定行最大路嗰條噶啦，啲正嘢全部收埋喺啲橫街小巷㗎。除咗避嗰支車，亦都係可以發現到一啲新鮮嘅當區先至有嘅嘢。一啲鋪頭你覺得好奇嘅，你就可以停低望下或者入去。咁如果你揸車，你冇可能隨時停噶嘛，揸車基本上點對點嘅。所以係啊，車單車個好玩嘅位就係任你掌控個節奏。係啊，你可以隨時好好利用呢一點彈性，去一啲你嘅想去嘅地方。踩單車除咗可以深入橫街窄巷見到唔同嘅小路風景，參加香港單車節仲可以踩平時唔可以踩嘅隧道同埋大橋，用自己隻腳踩過唔同嘅香港主要幹道同埋地標，用另一個視角親身感受一下香港獨特嘅城市風景。嚟到梧桐河一帶，Sam 就揾咗兩位住喺附近嘅村多年嘅單車愛好者，帶路遊梧桐河一帶。哇！呢個咪就係傳說中你哋城市人好中意講嘅牛屎味啊！係你係咁樣分嘅市區人定係？我唔係㗎，我新界大㗎。呢個我想問下你住喺呢一頭住咗幾耐啊？咁樣住咗10幾年啦，我諗。但係我想問你住嗰條村咧，算唔算偏僻啊？以前細個會覺得係屬於偏僻。呢度行出去搭車，你啲時間都踩單車都出咗去啦，已經。呢度入邊係上水屠房嚟㗎嘛，佢有啲屠房車嘅，咁就有得買飛嘅，一買要買一啖嘅。咁得意，即係點樣？係咩車嚟㗎？係類似你當好似形式上好似村巴，哦，但係又唔係馬草龍嗰啲咁喪計嘅，即係鐵皮藍色嗰啲鐵皮嗰啲啊，係啊，入邊成個洗衣機咁樣㗎嘛，即係啲凳係求其有張木凳啊，坐到人就已經係 OK 㗎啦嘛。係咪要落車㗎？哇！好驚喎，我唔得，好驚啊！新界女孩。嗰個係咩嚟㗎？我想問下。嗰啲係羊嚟嘅。但係你啱啱話係你附近村㗎，係？係啊，即係你識佢㗎？大家會點下頭咯。佢係即係點樣？係每日呢一個時間就會走出嚟放羊㗎喺呢個範圍。呢邊嗰啲羊可能唔係，有個牧羊男孩㗎，應該佢個仔嚟㗎嗰塊。哦。係啊，就踩住架單車喺度趕羊，佢有好獨特嘅趕羊方法㗎。踩單車啊？係啊，踩單車咯。係點樣講法啊？係？即係可能叫啲羊行咩？有啲細路你揸車都係行唔到喎，你踩單車又唔同。你踩單車我當喺度，跟住大家啱傾，跟住買支汽水、買罐啤酒，都係好近嘅事咯，即係距離冇咁遠。你可能你小朋友嗰陣，你開始踩單車㗎啦嘛，突然之間好似個世界廣闊咗咁樣咯。都係㗎，以前細個呢度咧潮退咗之後咧，我試過喺入邊踩，下邊踩單車啊，跟住隻腳仲要插咗喺啲泥度，走唔到啊，好刺激啊！千祈唔好試，屋企嘅小朋友千祈唔好學。都有人騎馬嘅，哇！第一次做到㗎！原來咁大隻，哇！佢入面有馬場。其實學校。果然係上水啊！我哋暫時未見到牛，見到羊，然後見到隻馬。我見到佢行下又食下草咁樣喎頭先。我頭先有種懷疑自己雙眼嘅感覺。佢哋會，佢佢哋會有啲蘿蔔仔做小食嘅，因為之前嗰個騎師好似都見過，因為佢成日放馬嘅都。好。我想講呢一個行完山或者踩完單車之後食豆腐花咧，
係一個必須要有嘅儀式感嚟嘅。跟住然後就有一個好冰凍嘅豆腐花。同埋我覺得好似喺呢一度生活嘅人咧，都習慣咗單車嘅存在，都係，即係都習慣咗條路有人踩單車咯。阿婆阿公、細佬阿叔都踩單車嘅，買餸又踩，係啊，師奶又踩，佢阿爸又踩，佢阿媽又踩，佢細佬又踩，old school 啲咯，啲嘢田園風格啲咯。不過我中意呢啲嘢又殘又爛，我中意。70幾80歲我都見過，日日咁樣踩去買餸，河上鄉踩出去上水街市。哇，有幾遠左右咧？係嘛5公里左右。你覺得新界人係咪都係咁樣嘅咧？都係咁踩得㗎，又抽得又踩得。食完羅太豆腐花啦，係又同 Eagle 佢哋分咗手啦。係咁我哋依家踩呢一條路就叫快景路啦。咁我哋一路向北咁樣踩咧，就係會去到羅湖邊境咁樣噶啦。咁樣一路向前踩就會沿途經過一條叫廖博村嘅村啦。咁嗰條村咧，好似清朝已經有人喺度住緊㗎啦。佢哋以前全盛時期咧，成條村有成1000幾個姓馮嘅原居民喺嗰度住啦。但之後就大部分移民晒去英國咁樣啦。呢度好正啊！佢係一路落斜。係啊，但係一路落斜意思即係準備會上斜咯。嗱，證明你係一個悲觀嘅人啊！咁樣就呢一條路就係即係2013年之前都仲係禁區範圍咁樣咯。落馬洲附近喺2013年之後就解封啦。啊！即刻話口未完，即刻有人經過。咁個似係喺度住嘅人咁樣。哇！長命斜我唔得啊！唔係，都唔係好長啫。啊！放棄。應該最斜係呢個位㗎啦。冇轉波啊！我唔轉啊！哇！你睇下呢邊。哇！好靚啊！哇！一望無際咁樣喎。如果喺香港成日踩開，你一定去旅行嘅時候，你就變到多個 option 咯。我唔係淨係搭地鐵或者搭巴士喎，即係一種打開生活唔同可能嘅一種工具。經過埋廖博村同埋之後有條叫信義新村喺馬草壟。你會唔會覺得信義新村呢個名熟口熟面啊？即係其實香港有幾條信義新村噶咯。佢因為一個教會，所以就變咗做信義新村有幾條咁樣咯。香港。你知唔知我係嗰個教會嘅中學㗎？嚇！真係㗎？係啊。咁你哇，今日係好多都係你嘅回憶喎，咁樣。係啊，回憶殺啊！今日係。馬草壟咧，佢以前60年代嗰陣咧，佢好多都唔係原居民嚟嘅，而大多數都係深圳河對岸嘅一啲農民嚟嘅。咁佢哋點解會有條馬草壟村出現咗咧？嗰啲信義新村就因為水浸啊嗰啲天災，佢同理民府一齊咧，為咗救嗰啲農民避嗰啲水難，就走咗過嚟咯。咁就喺馬草壟嗰度聚集咁樣咯。阿 Sam 啊，邊個教你踩單車㗎？我自己學㗎。點樣自己學啊？冇人教我㗎。點樣冇人教啊？即係我自己踩部2碌單車，撲過2次就識咗咯。咁但係都一定有人俾一架單車你先至會學到識㗎。咁我阿媽咯，但係真係佢唔係扶住教嗰啲嚟嘅喎。即係我一嚟就自己踩走咗。我3歲識踩2碌單車㗎。咁叻？係啊。誒呢方面都幾有天分喎。咁我重心低啊嘛。你咁樣問咧，我先至諗起好似好多人咧，教佢踩單車嗰個人都係啲對佢嚟講好重要嘅人咁樣咯。係啊。我聽過幾個 friend 講，一係唔係佢男朋友教佢，就佢女朋友教佢；一係咧就屋企人教，或者前度教佢係咪啊？係啊，你都教過你前度啦，係咪啊？係啊。我覺得浪漫嘅話係你單車係肌肉記憶咯。係啊。當你識咗之後，你唔會唔記得㗎喎。係啊，跟住你就永遠都記住邊個教你踩咯咁樣。譬如我每一次踩單車嘅時候，我都仲會記得我家姐嗰陣教我踩單車嗰個口訣咯。Even 呢一個開始動作，我家姐教我都教翻我當初嗰個前度咯。即係佢係傳承落去。佢記住咗我家姐教我嗰個單車嘅口訣咯，你明唔明啊？明白。呢個就係我哋最後一個位啦。攰唔攰啊？好攰啊！你踩完1日之後覺得點樣呢？我覺得我真係好中意踩單車啦，
會唔會太直接啊？會唔會太簡單呢件事？譬如我同你都拍過幾條散步，同今次踩單車嗰個感覺都好唔一樣。即係你踩單車嘅時候，可能你就係有嗰種又有個速度感，同時你又可以隻眼輕輕咁望下隔離嗰啲風景，然後望嗰個風景同你企喺度望嗰個感覺又係唔一樣。又唔會好似坐車咁快咁經過一啲嘢，即係你係有時間俾你思考一下嘅速度嚟咯。我覺得今日好回憶殺啦，去我細個住嘅地方，跟住然後又接觸翻，即係可能由細踩到大嘅一個單車。我真係好感覺到嗰種居民當單車係一種交通工具，而唔淨係休閒嘅感覺咧。有人會用嚟送信啦，地盤叔叔又踩，居民佢又會拎住一袋二袋嘅可能嗰啲物資啊，或者真係好似 DIY 咗一個拍檔咁樣咯。唔係啊，同埋好生活智慧啊！即係佢喺上面咁樣開把遮咧。係啊，可能餐廳外面有啦，或者佢踩完出嚟擺喺地鐵站外面啦，咁樣嗰啲就好感受到係真係生活嘅一部分咯。你喺鴨脷洲有冇啲咁樣嘅嘢？完全冇，同埋我覺得佢好嘅一個睇嘅地方嘅方法就係，當你踩單車去行嗰個地方，去感受到嗰個社區係點樣，嗰個氣氛係點樣咁樣咯。係呢一個係坐車冇嘅。你呢個觀察好好啊！同埋我可以坐喺上面同啲村民講嘢咯，即係打招呼，係啊，所以好近距離成件事都。同埋個 feel 都好唔同。好，完。唉，個天光踩到天黑啊！香港旅遊發展局一直都推動香港成為健康旅遊嘅目的地，今年更加首度喺西九文化區舉辦嘉年華，包含運動、本地特色餐飲、大型打卡同單車主題市集攤位等嘅項目，等緊大家一齊嚟參與。